獎嗰兩位歌迷出咗嚟未啊？係啊，兩位咧得獎嘅幸運兒已經出咗嚟啦。我呢邊咧就係華仔嘅得獎 fans，hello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要請咧就係 Saatchi Italy 總經理陳其興先生上嚟為我哋頒獎嘅，有請陳生。唔該，陳生。應盡嘅。每一位咧得到超過1萬蚊嘅 Saatchi 皮具禮券嘅。咁我哋就頒華仔嗰邊嘅歌迷先好嘛？係。好，哇，開心咯！恭喜晒！恭喜你啊！恭喜晒！好啦，咁啊輪到呢邊喎 Leon 嘅歌迷啦，頒埋另外一張大支票，陳生唔該你。哇！今晚咧我哋好多謝阿 Leon 同埋阿華仔，咁亦都好多謝今日我哋係好多歌迷、好多觀眾在場，咁好熱鬧，氣氛好開心。多謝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各位歌迷快啲揈下手同你偶像講聲拜拜啦嚇！係，咁我哋下個禮拜一嘅演唱會再同大家見面咯噃。係啊，會有好多個歌手上嚟嘅。啱啱咧，我個歌迷會呢邊啊，諗住送晒花俾華仔嗰邊嘅歌迷會。哇！好有風度，華仔，華仔，有歌迷會送花俾你。表嚟俾你啊！感人啦！各位觀眾，拜拜。多謝你，多謝。拜拜。希望由今次嘅合作開始，以後我哋喺報紙有啲乜嘢唔好，即係話我哋不和或者咩，由今日開始完全係假嘅，亦都希望我哋以後同你哋嘅 fans 同埋我哋自己會嘅 fans 永遠都係咁和睦。OK，yes。